Hello，大家好，又嚟到 Omakase 呢個時間啦，我係 Dr. Solomon 啦。咁咧新年咧好快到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做一個咧有少少咧新年氣氛嘅銀柳花園嘅喎。咁銀柳花園係乜嘢咧？我哋咧顧名思義咧就會用呢啲好靚嘅銀柳啦。咁我哋咧主角咧就係唔同顏色嘅小牡丹。咁你睇見咧有紅、橙、黃咁多唔同嘅顏色啦，咁有啲深色啲添。跟住咧，我哋咧仲有呢啲蒙羅麗莎，蒙羅麗莎開起嚟咧好靚，咁同小牡丹咧係絕配嚟嘅。咁跟住咧，我哋仲有蝴蝶小牡丹，跟住咧有少少菊仔，最撚尾咧做點綴嘅咧，我哋咧仲有少少嘅豌豆花添。呢啲豌豆花咧，同埋呢啲小牡丹咧，再同埋呢啲蒙羅麗莎咧，都係呢個季節先至獨有嘅花材嚟嘅。我哋要捉緊呢啲咁靚嘅花。佢當做嘅時候咧，我哋要用佢，咁先可以做得個靚嘅作品㗎。事不宜遲，我哋好啦。咁我哋開始嗰陣時咧，我哋咧首先睇下我哋個盤先。今日個盤咧都幾大個嘅喎。咁呢個盤咧其實咧就愛嚟插新年花嘅，因為佢少少金色啦。但係咧做新年花園咧，其實都好適合嘅。咁我哋咧就會有兩嚿花嚟俾你嘅。咁但係咧，你咧就要將佢咧啱啱擺咗喺中間呢個位置。我唔知你睇唔睇到啦？擺咗喺中間呢個位置先。咁咧嗰個花泥咧就已經係凹咗落去啦，大概一半個盤咁高嘅啫。咁咧，所以我哋呢個花園咧嗰個花泥咧係凹咗落去嘅咁樣。咁我哋開始嗰陣時咧，首先咧就要做咗啲打底嘅花材先嘅。嗱，咁我哋咧就有4支呢啲好靚嘅菊仔。咁我哋咧可以咧將佢咧剪咗佢出嚟先，一對一對剪咗佢出嚟先。咁咧就大概咧喺呢個盤嘅中間。呢啲花泥嘅邊緣咧，我哋咧就輕輕咁樣咧插咗少少先，即係好似咁嘅樣，將佢咧輕輕咧插咗佢落去少少先。咁咧就冚咗嗰個花泥咧嘅邊啊，又或者咧中間嘅地方咧，大概冚咗50%至60%度。跟住我哋先開始做我哋嘅銀柳咧，咁你咧就唔會話一陣間做咗銀柳咧，先走嚟冚咧又冚唔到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會做咗啲少少菊花先嘅。新年咧，好多人咧都中意擺菊花，咁又有啲人咧唔中意菊花，貪佢即係覺得佢唔係好吉利咁樣啦。咁其實咧冇㗎，菊花咧譬如話有避忌嗰啲咧，基本上咧就係驚係白色菊花啫。咁如果唔係白色嘅菊花咧，其實都唔需要話太擔心嘅，因為咧其實菊花嗰個品種咧實在太多啦。咁所以咧，你要揾一啲好喜慶嘅感覺嘅菊花，又或者話嚟好似我呢啲打底嘅菊花咧，其實你揾少少粉紅色嘅咧，其實都係絕對係無傷大雅嘅。嗱咁咧，盡量啲菊花啲高度咧，唔好高過個盤喎，唔好高過呢個桶喎。如果唔係咧，突咗出嚟咧又唔靚噶啦。突出嚟咧，我哋留翻一啲其他靚少少嘅花。好啦，話咁快咧，我哋咧就做咗啦。睇唔睇到咧？我哋啲菊花咧就已經咧喺裏面啦，鋪咗50至60%嘅花泥啦。跟住咧，我哋咧就開始咧擺入我哋嘅銀柳咯喎。嗱，咁銀柳咧就好靚嘅，咁但係咧我哋咧就要咧咬一咬佢咯，因為咧其實咧佢咧對於我哋嘅呢次嘅插花嚟講咧，可能太長。咁我哋咧就大概咧擺1、2、3、4、5、6支，大概6支到嘅份量咧就落去啦。咁我哋咧圍住個邊先。咁你要幾長咧？突咗上嚟咧，大概等於2個盤咁高度啦。咁咧，如果有粒粒嘅地方咧，你咧就記得搣咗佢先插落個泥度啊。如果唔係咧，一陣咧會發毛嘅。咁呢啲銀柳咧，我都會建議大家咧去買一啲類似我手上面揸住呢啲咁樣啦。咁呢啲咧係大概80 cm， 又或者係有啲係1米咁樣。點解我嗌你買嗰啲咧？點解我嗌你買嗰啲咧？就係因為咧佢啲粒粒咧會密啲嘅嚇，咁會靚啲。咁好咯喎，咁我哋咧依家咧就交織嗰個花園啦。嗱，咁我哋首先咧就打對面先。咁我哋咧喺邊度綁咧？我哋會揾索帶綁嘅。我哋會喺呢啲位置咧將佢咧索住佢先，就大概咧2/3個桶咁高嘅地方咧，我哋咧就將佢索住佢啦。咁咧就係分開3對咁樣索住嘅。嗱，識唔識用索帶啊？嗱，呢個索帶咧其實咧就係好簡單嘅啫。你索落去咧要聽到 grad 一聲嘅喎。
咁即使咧嗱，你攞起支索帶啦，一邊咧係突出嚟嘅，一邊咧係平嘅。咁呢條索帶咧要將翻落去平嗰一面咧先至 OK 嘅。嗱，咁你聽唔聽到呱一聲？聽到呱一聲咧，即係話你成功咗啦。咁好咯喎，咁跟住咧，我哋呢啲咧嘅整好咗突咗出嚟嘅索帶咧，首先剪咗佢先。咁其實咧，今日我哋用呢個銀柳咧，就好似花園種花，即係譬如話我英國花園裏面種花嗰啲銀柳嘅用處咧係一樣嘅喎，就係咧我嚟 support 住啲花，好似一個撐起佢嘅一個大自然做嘅籬笆咁樣咧，就將嗰個花咧將佢咧撐住，即係撐起佢啦。因為咧有啲花好腍噶嘛，即係好似我哋今日用呢啲花。咁好啦，嗱咁你整完之後咧，我哋咧就可以隨意咧將呢啲多出嚟呢啲咧就黐翻落去綁翻落去咧其他嗰啲銀柳嘅腳嗰度啦。咁我哋跟住咧就會做咗一個 dome shape 出嚟噶啦。總之咧，令到嗰個空間咧就俾個銀柳咧框住咗，好似一個籠咁樣。咁但係其實咧，我哋想做咧唔係一個籠，我哋想做一個籬笆。嗱，咁啊差唔多做好咗啦。咁咧，大家咧記得咯喎，係插咗谷仔，跟住先插呢個銀柳㗎嚇。如果唔係咧，你一陣間咧隻手伸唔入去，冚唔到下面嗰啲泥㗎啦。咁呢個咧就係今日嘅重點。首先咧，我哋咧每人咧有15支唔同顏色嘅小牡丹。咁我哋咧就可以咧攞啲黃色嘅出嚟試下先啦。嗱，咁我哋咧1、2、3、4，咁我哋咧大概咧每人咧有3至4支咧係黃色嘅。咁我哋咧，就算呢啲攣咗呢啲咧，都可以用嘅喎。點解咧？因為咧，我哋咧係愛嗰個銀柳嘅框框咧，嚟可以將佢支撐。咁呢個咧係一個4面體啦。咁所以咧就4方8面咧，其實咧都係可以加落去嘅。咁呢個咧唔單止簡單，其實咧亦都好有過年氣氛嘅。咁我第一種顏色擺咗落去啦。咁我依家咧就擺第二種顏色落去啦。咁我咧就擺紅色啦。咁咧，好多人咧，其實咧都好中意小牡丹啦，但係咧又唔係好識點樣處理小牡丹，覺得佢好似好易死咁樣。咁你記得咧留意翻我哋知識點咧，其中一條片咧就有講過咧小牡丹嘅處理或者注意方法嘅。嗱，咁好啦，另外呢隻色咧我就好中意啦。嗱，呢隻色咧佢咧係一個ruby red 啊，好似咧紅寶石咁深色嘅。咁佢咧好靚啦，同埋咧佢咧會令到你成盆花睇落去咧好高級嘅。咁我頭先啱掹出嚟嗰時咧，呢度咧睇唔睇到咧？我撞折咗佢啊，睇唔睇到？呢支花變咗咁。咁有冇得救咧？其實有得救嘅。咁我咧就會用一支鐵線咧喺上面呢度咧篤落去啦。嗱，咁你篤喺邊度咧？篤正嗰朵花嘅眼睛中心點，佢有粒嘢嘅。你篤咗落去之後咧，再將佢褪落啲咧。你就可以咧將佢咧成支鐵線咧通晒落去咯喎，聽唔聽到？咁因為咧其實呢個小牡丹咧係空心嘅，咁我加咗鐵線之後，聽唔聽到？佢唔耷啦嚇，咁我哋咧就可以咁樣咧救翻啲小牡丹嘅。咁啲小牡丹會唔會篤咗之後會唔咁襟啊？其實都唔會嘅，即係你篤得中就會 OK 啦。咁小牡丹咧其實唔多洗水嘅，其實係有毛毛嘅花咧都唔多洗水嘅。咁所以咧，你插落去個花泥嗰度咧，唔使話插到咁深啊，插到大概咧1寸鬆啲，咁已經好好噶啦。好啦，我哋 fill 埋嗰個谷，好啦，我哋 fill 埋谷仔喺個底嗰度咧，我哋最撚尾咧就會擺入我哋嘅 sweet pea 啦。咁我哋擺之前咧，再欣賞下自己嘅作品靚唔靚先，睇唔睇到每一朵花有冇有深有淺先。咁如果有嘅話咧，就證明你咧做得啱啦。咁 sweet pea 咧，我哋大概咧都係有6支到啦。咁我哋咧呢次咧就隻紫色嚟嘅，不過可能到你手上咧又係另外一隻色嚟㗎嚇。不過其實都會襯嘅，所以唔需要擔心。sweet pea 咧，盡量唔好掂到水啊個花，即係嗰個花瓣，盡量唔好掂到水。好啦喎，咁我哋就做好咗咯喎。呢個作品咧，其實咪好簡單咧？其實咧唔難嘅，最難咧就可能係你要點樣分佈呢啲花高高矮矮，有啲喺裏面，有啲喺外面咯。記得喎，唔好咧就咁圍住嗰個籠喎，你要籠裡面咧都要有啲嘢先得嘅。同埋咧到最撚尾咧 check 清楚，我哋嗰啲谷仔咧係要冚到裡面
嗰個花嚟嘅喎。咁呢個作品係咪好靚呢？咁希望大家喺新一年裏面呢，就花開富貴啦，精神爽利啦，龍馬精神啦，最緊要呢，大家就係身體健康啦。